喂008，我係七仔啊，做功課辛唔辛苦啊？唔辛苦啊。我今年逗咗好多利是啊，有成幾萬蚊啊！我買咗你最中意飲嘅蜜雪冰城真奶俾你做 tea 啊！今個禮拜日同你出街飲食麥當當啊！而且呢，你上次中文默書100分喎，我諗住買部 iPhone 16 Pro Max 獎勵你啊！008，你做咩喊啊？你唔舒服啊？我唔係008，我係00J 啊！你打錯電話啦。哦，唔好意思。邊個打電話過嚟啊？冇，打錯電話啫。成日掛住傾電話，你今晚唔做晒啲功課，你今晚就出街瞓。另外，洗埋個廁所。仲有，唔好俾我知道你偷食補習丸啊！